嚟 USJ 啦！然之後我哋喺度遇到同學仔咯，我哋遇到同學仔，上邊要拍分 nice day，環球影城啊，第一次嚟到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場啦，好開心！我哋而家終於行到去揾呢個 Harry Potter 嘅道路，跟住我哋頭先有個迷思就係點解呢度啲人好似唔使返工，可以長期都有咁多人，平日嚟都有咁多人。凍到咧係唔係好影到嘢咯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去玩呢個 Harry Potter 嘅 Forbidden City 啊！我嚟到呢個 Mario 啦，其實我哋買咗 Fast Pass， 一開始唔知道原來入場咧係要跟住 Fast Pass 入邊嘅時間，之後我哋去咗有部機，好似拎係一個 ticket 入場入 Mario 呢度嘅場啦。咁跟住我哋去到入場嘅時候咧，嗰個 staff 話攔住我哋，唔俾我哋入，跟住叫我哋 scan 個 QR code，跟住我以為我哋中咗獎，跟住 scan 完之後同我講你冇中獎唔入得獎。咁你唔好以為咧你拎咗呢個券就代表你翻嚟係一定有得入咯，因為你拎咗個券咧係俾你抽獎，睇下你抽唔抽到機會入。因為我哋而家排緊隊影嗰個 Mario 綠色個管彈起嗰個咧，大家記得嚟之前係揾定啲攻略啊，睇清楚啲 Fast Pass 係點樣用。我哋睇下入到去之後有咩玩。我哋而家入咗嚟 Mario 呢個 Yoshi 嘅地方，搭呢個有啲似迪士尼嗰個 Winnie the Pooh 嗰個。其實啲小朋友嚟呢度真係會好開心，但係我已經大個啦。我哋咧而家玩 Mario 呢個 Koopa Challenge， 唔知咩嚟嘅，但係咧我哋入嚟係冇人排，所以我哋係用 Fast Pass。不過我已經領悟咗入環球影城嘅真理，大家咧都係好早咁樣咧，8點啊8點半就入，咁我哋係差唔多1點12點半先至入嚟玩，去到而家6點幾，基本上啲人已經走晒，即係而家好多嘢都唔使點等。我頭先見到有一個 game 係等5分鐘，即係如果大家過嚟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用呢個方法。原來咧係7點就閂咯，好冇？拎咗呢個帽，賽車嚟㗎。